佢一喊咧，我就10秒之內要走過去抱佢啊，拍佢安慰佢。Okay. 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我哋阿 Jenny 同埋廖師傅嘅頻道啊嚇。咁啊，今次咧真係要請教下 Jenny 個專家，瞓覺嘅專家、睡眠專家、小朋友專家。係。喂，講下啲咧特別嘅 case 嚟聽下。你遇到平時真係啲家長揾你求救啊，通常求救啲咩嘢㗎？係啦，最多就係可能 BB 一晚醒5至10次啦，咁媽媽就要抱住佢瞓啦。其實我以前個女都係咁㗎。咁因為我唔識啦，其實對湊 BB 都冇經驗。咁咧我就係佢一喊咧，我就10秒之內要走過去抱佢啊，拍佢安慰佢，因為我好唔想佢喊啊。好辛苦咯。係啊，跟住佢夜晚一醒咧，我就抱起佢啦，然之後咧就熬佢啊、搖佢啊，之後咧佢咧亦啲比較 highly sensitive， 亦都可能係我造成嘅。係。我咧係會需要將佢佢每晚醒好多次啦，我就要抱住喎。咁佢咧就係一定要企喺度，唔俾坐低。咁企喺度都不特止，佢一定要我行嚟行去，唔俾企定。咁我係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咧，每一朝咧都喺度同佢一齊抱住佢喺個廳度睇日出嘅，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痛苦啊！係啊，令加上自己咧亦都會係心情亦都低落啦，因為咧對於人嚟講，睡眠不足嘅腦咧係冇辦法正常咁運作嘅。咁我發現，自從我用咗啲科學嘅方法幫佢改善咗之後啦，即係去讀相關嘅知識啦，真係 work 喎，真係 work。之後而家做睡眠顧問咧，去幫助啲爸爸媽媽同埋 BB 嘅睡眠咧，都發現佢哋其實都好多人都有類似嘅問題。係啊，你有冇啲咁嘅經驗啊？梗係有啦，你兩個仔仔係啦，我兩個仔就好大㗎啦，都20幾歲㗎啦。咁但係即係回想翻，即係細個嘅時候，梗係有啦。即係最重要咧，其實好多時就係話，有時啲家長個屋企啊，真係嗰個位置問題，咁佢就擺唔到張獨立嘅床，咁就擺咗喺佢自己兩個大人嘅中間。喂，呢種好唔好嘅咧？又如果係美國兒科學會嘅建議咧，1歲之前咧都建議係同房不同床嘅。咁假設你假設真係冇位啦，咁咪買個細啲嘅 BB 床咯，或者係啲 BB 籃咁樣啦，因為 BB 本身都係好細嘅。咁如果總之佢係安全範圍，係有認證嘅 BB 籃咧，咁其實都係可以俾佢瞓覺用嘅。咁盡量咧就真係唔好同床啦，因為咧大人你又唔知你翻工又攰啊，又可能食咗啲藥啊，又或者可能唔知會唔會飲酒啊咁樣啦，壓親 BB 呢啲新聞咧，其實都成日都有。咁樣嘅。係啊。點解要即係將佢分開咧？好慘噶嘛！可能細細個又可以得閒就摸下佢、拍下佢啊嘛。佢一叫嘅時候，我即刻又抱到佢喎。係啊，呢個都係我以前嘅做法，係過度介入係錯晒。咁其實咧 BB 嘅安全感咧就並唔係淨係喺瞓覺嘅時候建立，而係喺由朝到晚你同佢相處啊、清醒時間同佢玩啊、餵奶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同佢有多啲嘅親密嘅接觸咧，其實已經係可以好好咁建立佢嘅安全感。而瞓覺咧，亦都唔會係因為你延遲少少咧去介入佢嘅情況之下咧，而令到佢嘅安全感冇咗嘅。咁所以咧都建議唔好好似我咁，即係10秒之內一喊我就即刻衝埋去抱佢，咁樣其實係唔好。但係日頭清醒時間咧就可以多啲抱佢，抱佢咧就可以預防個扁頭症添啊。因為有啲家長咧就真係擺佢喺度咧，唔係幾理佢啊。咁其實個 BB 咧越瞓越扁，明，所以搓個頭咯，係啦。同埋佢哋如果再嚴重啲咧，就要戴頭盔去矯正。要戴頭盔啊？係啊。我真係未聽過喎，真係小朋友戴頭盔。係啊，矯正頭盔咁樣咯。OK，所以變咗即係唔好抱佢。係啦。哇，真係咁，但係唔捨得唔抱佢啊嘛。咁你有咩絕招即係分享下咧嚇？係啦，咁其實咧當我哋譬如 BB 5至24個月呢個範圍之內咧，可以進行一個睡眠訓練。假設 BB 咧係夜晚醒好多次啦，咁我哋可以用一個哈佛醫學院醫生所創立嘅方法。咁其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，有一啲有得佢喊到瞓咧，就叫做 cry out。呢個咧係業界其實已經唔再推薦使用㗎啦。OK。即係好多老人家就會話由佢喊到瞓啦，咁咪最快。佢攰咗咪瞓咯。係啊，冇錯啊。的確係一個睡眠訓練嘅方法，但係會傷害親子關係。咁但係研究顯示咧，如果 BB 佢係有一個安全、科學、有效嘅方法咧，佢嘅親子關係有一個5年嘅追蹤研究發現咧。
親子關係會更加緊密咗，因為 BB 瞓得好咗，媽媽又瞓得好咗，大家咧就會更加個相處更加融合啦，更加和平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係喺個睡眠訓練嘅過程之中咧，14日裡面已經係可以令到佢連續睡眠10至12小時啦，即係由一晚醒10次，由2個星期之內，好犀利喎！瞓10個鐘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快速同埋安全嘅方法啦，同埋香港人最緊要快啊嘛。冇錯，即係你慢慢同佢搞咧，其實對你又辛苦 ，BB 又辛苦。BB 咧，如果呢個同埋家長咧長期呢個睡眠碎片化嘅話咧，其實係影響腦部發育㗎。係冇錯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嗰個安全嘅睡眠訓練裏面咧，我哋要不停按時按後有一啲特定嘅時間間隔咧，要翻去揾佢，拍下佢啊，安撫下佢啊，然之後再離開。呢個就叫做間歇性安撫法啦。哦，明白啊，明白。咁啊，即係大個咗少少嘅時候咧，即係其實你又鼓唔鼓勵啲家長咧，即係多啲喺瞓覺之前咧，同佢講啲古仔啊，傾下偈啊，或者聽下音樂啊嗰啲咁樣咧。係啦，師傅呢個咧就叫做睡前儀式啦，係非常之鼓勵同埋非常之重要嘅。其實咧，初生嘅 BB 都可以睡前儀式。但係佢聽唔明㗎嘛？佢聽唔明可以唱首歌，又或者係因為 BB 可能細個啲嘅時候，一日瞓3至4次啦。係。咁你每一次咧臨瞓之前咧，日頭都需要睡前儀式喎，即係唔好以為bedtime 夜晚嘅時間先至需要個睡前儀式。咁日頭可以簡短啲。咁啲 BB 咧，譬如你唱同一首歌，做同一個動作，譬如抱住佢，轉個圈，咁就擺佢嚟瞓。咁慢慢咧 BB 個腦部咧就會形成咗，係啦，入睡嘅年紀。咁佢一知道原來一聽呢首歌或者你 YouTube 播一首特定嘅歌，譬如佢就知道一聽到好似催眠咁樣好眼瞓。咁但係入睡嗰一刻咧就唔好播歌咯。OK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就會佢睡眠周期轉換嘅時候咧，又會想揾翻嗰一首歌出嚟，咁樣咯。明白啊，明白啊。哇，真係好有學問喎！原來即係瞓覺呢樣嘢咧，即係同埋點樣同佢相處咧，好緊要啊！真係。係啊。係啊。咁我又講下啲真係大人咯，真係啲媽咪咯，係嘛？瞓又瞓得唔好，有咩計啊？真係。係啊，咁如果係成人嘅睡眠嘅話咧，我哋嘅方法咧就會幫佢用一個認知行為療法 CBTI 去幫助佢去改善啦。咁呢啲都係啲國際嘅治療失眠嘅療法嚟嘅，係冇藥物干預，只係要你認知到你自己嘅行為係有啲問題嘅。即係譬如廖師傅，你瞓得好唔好㗎？都托奶都 OK 嘅，都幾好嘅，係啊。咁就好啦。咁因為咧睡眠原來咧喺美國嘅 research 裏面咧，美國裏面有40%成年人都會有失眠嘅問題。係啊。咁如果首先咧，可能我哋有一個叫做報復性熬夜啊，即係尤其是我哋啲媽媽又或者係返工嘅人咧，壓力好大咧。你就算去到好攰嘅時候，你覺得全日都去咗返工，又或者全日湊小朋友都冇自己嘅 me time。咁我唯有係喺好攰好眼瞓嘅時候，我都要碌手機。即係唔想瞓啊，咁樣係嘛？即係諗住覺得係放鬆添仲。係啦，因為實在真係冇自己嘅時間，即係辛苦嘅時候，可能即係冇咁多自己嘅私人時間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手機有藍光㗎嘛。冇錯。咁咧，當你個藍光咧喺你臨瞓前進入咗你個眼角膜，眼角膜裏面咧就會有啲感光嘅細胞話俾個腦聽，仲係日頭嚟嘅。咁反而咧你就會更加難去瞓覺。咁樣咯，我哋就要首先去幫佢認知到你自己嘅行為啊，同埋要配合翻你嗰個生理嘅時鐘啦，同埋生理嘅作息咧。每個人都唔同嘅，即係未必話你一定要瞓夠8個鐘。有啲人咧其實瞓7個鐘啊，都已經足夠。其實個個人唔同，呢個係 range 嚟嘅。係啊，咁最緊要咧係要睇翻嗰個成年人嘅狀況啦，然之後去改善佢嘅行為，之後就可以慢慢咁樣去幫佢改善佢嘅失眠狀況啦。冇錯，但係佢真係知道自己，即係講真啦，壞習慣咧好難改噶嘛。係啊，即係你講認知，我梗係知道自己嘅有啲壞習慣，可能影響呢樣嘢。咁你點樣同啲真係家長去溝通翻咧？係啦，大人溝通，喂，我嘅即係梗係唔想碌手機，但係唔碌唔得噶嘛，你又冇時間喎，咁點咧？係咪？係啊，其實通常嚟得揾我嘅家長又或者係成年人咧，其實佢哋嘅睡眠問題真係困擾到佢一個地步，佢先至要願意真係尋求專業嘅協助。係啊，咁所以呢一類家長咧，即係好好嘅，真係。OK。即係叫佢點樣做咧，佢就會真係會跟住做，因為佢自己真係想去改善啊嘛。明白。係啊，即係都係。即係溝通啦，即係簡單啲講。係啦，咁但係當然，如果係純粹係覺得自己捱下冇乜所謂嗰啲咧，咁其實都好難去改善。最緊要係自己有心，真係決定咗去改善。同 BB 睡眠一樣，你有心幫佢解決，咁嗰啲家長就會去嚟揾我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好快咁樣解
解決咗 BB 嘅睡眠啦。哇，非常好啊，非常好啊！頭先你講咧就係話講緊瞓覺嗰個時間咧，其實呢個即係又講又咁講啊，真係。其實同個生肖同個八字都有關，即係唔同人係唔一樣噶嘛。事實上，即係有啲人咧係夜晚噶嘛，即係嚟當我哋叫用生肖咁講係嘛，即係老鼠啊或者係豬啊或者係虎啊，即係佢本身個時間線咧，其實喺八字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屬於夜嘅。咁呢班人其實夜瞓係好開心嘅，但係調翻轉有啲人咧，即係如果係講緊可能馬啦或者馬騮啊諸如此類嗰啲咧，其實佢本身佢嗰個生理時鐘咧，其實理論上咧係日頭會多啲嘅，咁同埋佢需要瞓嗰個時間咧，其實又唔需要瞓咁耐嘅喎。其實有某程度上我都研究過呢樣，有機會佢又睇啲 client 嘅時候咧，了解下佢嗰個生肖，即係唔需要知道成個出生年月，但係起碼喺生肖角度咧，你都會知道佢嗰個瞓覺個 pattern 係究竟係偏向早啊、夜啊，係咪要瞓長啊，同埋瞓短咧係有唔同嘅。冇錯啊！喺睡眠科學嘅角度咧，我哋有分叫做早起鳥，同埋有分叫做夜貓子。冇錯，冇錯。夜貓咧，你逼佢早瞓，其實真係玩佢。我哋唔會咁樣，我哋喺睡眠科學係唔會逼佢早瞓。如果你係覺得你夜晚係一個最舒適嘅狀態，係嗰個時候瞓咧，就會喺嗰個瞓。BB 都係喎，有啲 BB 偏向夜貓咧，我都唔會話夾硬要佢哋8點就瞓覺咁樣。冇錯，係啊，呢個即係所以都好科學啊，係跟埋哈佛嘅科學，又跟埋八字都好科學嘅，其實係啊，八字都好科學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啊，所以真係咧，其實真係睡眠呢樣嘢，如果真係改善咗之後咧，其實佢通常嚟講會有啲咩唔同咗嘅感覺咧？即係除咗狀態好啲啦，梗係咪先？因為唔夠瞓啊嘛，係嘛？咁之後有啲咩好處咧？係首先咧，佢哋因為當我哋嘅深層睡眠數量增加咗啦，我哋大腦裏面有一個系統叫做膠淋巴系統。膠淋巴系統咧就係幫你排毒啊，只係發生喺深層睡眠時期嘅啫。咁呢個膠淋巴系統咧，當你深層睡眠嘅時候咧，佢咧就會好似一個擴張咗啲淋巴，之後然之後咧清道夫咧就喺度清你啲廢物。咁如果你深層睡眠少，你成日斷斷續續嘅話，咁你當然你啲廢物積聚咗，你就覺得好似個腦好似張住啊，做嘢好辛苦啊。咁但係如果你深層睡眠多咗咧，你真係瞓醒嘅時候精神啦，心情好咗啦，工作能力都提升咗，咁對住屋企人啊，或者對住小朋友啊，脾氣都好好多，咁家庭就更加和諧啦。係啊，正啊，正啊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小朋友有睡眠問題，大人有睡眠問題，真係記得揾個專家幫下手啦，真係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啦，好嘛？咁如果大家覺得咧，真係我哋嘅分享咧幫到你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今集講到呢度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呢個 channel 啦，拜拜。